Stella 望一望手機，時間係10:45。今日架 A43好似行得比平時。手機突然顯示沒有網絡，重刷 Facebook、Instagram 都冇辦法更新。佢打開 Spotify， 播放已經預先下載嘅聖誕歌合集。距離聖誕節仲有2個星期。Spotify 一早推薦咗一個 playlist 俾 Stella， 裡面有20首唔同年代嘅聖誕歌。我邊個會聽20首聖誕歌呢？佢諗。但係當佢見到個 playlist 裡面有 Nat King Cole 嗰首 The Christmas Song， 佢就忍唔住撳咗 download。呢首係家姐以前最中意嘅聖誕歌。Chestnuts roasting on an open fire, Jack Frost nipping at your nose, Yuletide carols being sung by choir, and folks dressed up like Eskimos. 對佢一家嚟講，聖誕嘅氣氛特別唔一樣。Stella 嘅家姐係喺12月25號出世嘅。佢細個會話：家姐，你係耶穌。家姐就會話：我係耶穌。咁你做邊個啊？記得有一次屋企冇大人喺度 ，Stella 用掃把同地拖棍幫家姐整咗個十字架。然後用公主皇冠扮荊棘，用媽媽嘅唇膏咧就扮血，幫家姐 cosplay 耶穌。最後當然係俾媽媽鬧咗好耐。佢記得大個之後有一次，家姐同佢講，12月25號根本就唔係耶穌生日，係教會作出嚟嘅。好似話呢個本來係太陽神嘅生日，定係紀念土星嘅一個節日咧？佢已經唔記得咗。家姐生前睇埋好多網上嘅陰謀論，或者因為家姐係呢日生日，所以佢會不自覺去睇呢啲嘢。Stella冇答案，佢比較簡單，通常只係負責聽。佢喜歡聽，雖然驚，但係又有一種聽鬼故嘅樂趣。有一日，我哋每個人都會被植入一塊晶片，只要嘟一嘟，咁我哋嘅所有資料、行蹤都會俾人知道晒。呢個係家姐第一個同佢講嘅陰謀啦。嗰陣 Stella 小學5年級，佢家姐中午，佢記得自己聽完之後發咗好多晚噩夢。喺噩夢裏面，佢好想將手裏面嘅呢一塊晶片拎出嚟。但佢揾唔到刀，只係見到一個圓規。網絡仍然中斷 ，Facebook 停留咗喺最後一次更新嘅 status。其實我哋唔使植入晶片，我哋而家每一個人都已經有一部電話。佢個頭有啲痛，佢又再諗起 Yankee， 佢打開 WhatsApp。睇翻 Yankee 嘅最後一個 message。Hello Yankee， 你好嘛？今日送客嘅時候見你唔識爸爸 ，Hope you feel better。Sorry。Sorry。我明嘅，明多咗。好想知你今日同個婆婆講過啲咩啊？我覺得你好犀利啊！點解你可以咁快貪到個婆婆嘅？冇乜特別，講到尾只不過要用盡一切嘅方法同佢講，你會有事，會有事。如果佢唔收聲嘅話，其他人都會俾佢影響埋。都係。
我同佢講，我話婆婆唔使驚。我問佢幾多歲啊？佢話80啦。咁我問佢你住北京邊度？佢就係咁講起佢個仔全章。我問佢個仔做邊行㗎？佢話佢個仔係做律師。我諗起有個維權律師叫黃全章，俾人拉咗好耐。咁我就話祝佢個仔平平安安。佢望一望我，佢話佢個仔好孝順，揾到錢成日都會請佢哋去旅行。上個月先至啱啱去完泰國啫嘛，仲講起佢睇嗰啲大笨象表演啊，其中有隻大笨象咧發脾氣，撞到個馴獸師暈咗。佢話佢最中意食椰青，街市嗰度啲人啊徒手批晒個椰青殼。咁然後我就話：阿婆婆你都好幸福啊，其實你喺邊度走，你嘅人生都冇遺憾啦。Sorry， 我講笑。Sorry。嗰陣佢成隻手喺度震。我聽咗佢講咗一陣屋企佢個仔嗰啲嘢。然後我見到個婆婆戴住一條銀色嘅十字架頸鏈。我諗起小學背過嘅天主經、聖母經，我就捉住佢隻手喺度練。唔係，我唔係教徒。然後我諗起我媽媽，我媽媽走之前嗰半年，我成日都會捉住佢隻手喺度祈禱。個婆婆見到我念經，佢好快就冷靜咗落嚟。我哋呢行最叻就係扮驚㗎啦。Everything will be alright。我唔想諗，我唔想要呢啲記憶，我唔想好用力咁樣放低咗，但係我又喺其他地方見翻。嗰下我覺得，如果我哋架機出咗行運，如果一切見到一個有啲咁嘅解力層，有啲消除咗。我們的天父，願你的名受顯揚，願你的國來臨，願你的旨意奉行在人間，如同在天上。媽媽仲有嗰段日子，成日都會講翻佢後生。我記得有一個下晝，我去探佢，我哋傾得好開心。傾下佢同我講話，佢後生嘅時候嘅夢想係做空姐。不過因為識咗我老豆，因為有咗我，所以佢做唔到。呢件事佢從來都冇同我講過。然後我好似突然之間明白，原來我一直都冇離開過佢嘅管轄範圍，我一直都只係喺度完成緊一啲佢完成唔到嘅嘢。小學嘅時候有一次冇人喺屋企，我用鉸剪將我啲頭髮剪晒落嚟，仲用風扇將佢哋吹晒落街。我從來都冇試過咁開心，我好似見到自己喺個天嗰度飛。第二日，我媽媽揾咗個教會嘅朋友翻嚟幫我驅魔。我到而家都仲記得嗰個男人嘅樣，佢嘅表情。我諗我一定係做咗啲好錯嘅事。我記得我媽媽一路攬住我喊，一路講一啲我聽唔明嘅方言。我啲頭髮碎跌晒落佢個身嗰度，佢攬到我好實，我覺得好吉。小學5年班嘅時候，我留長頭髮，我要做一個最乖嘅細路女，我肯做。开外资保险信息公司经营范围，向下消费金融业务。
我合埋眼見到一個又一個十字架俾人拆咗落嚟，仲有啲燒着咗。我喺夢入面見到，我喺電視嗰度見到，我好想去嗰度睇下。